好大隻帶子啊！真係完全冇諗過係咁鮮甜。雞煲普通嘢嚟啫喎，等等先，點解變咗打邊爐㗎？仲有海鮮，價錢258蚊任食，重點係唔限時啊！而家買少見少㗎啦，冇理由唔試下啩。頭 round 食咗雞煲先，唔夠嘅可以 round 2。不得不提嘅就係呢度自家製嘅響鈴，飲咗雞煲啲汁之後啊，好嘢味，送化過加頓威化，好邪惡啊！有8個湯底可以揀，我就揀咗胡椒鹹菜豬肚鍋，跟餐就送一份三晚鮑魚海鮮拼盤。呢個拼盤絕對冇揸流灘啊！除咗鮑魚大隻之外，連扇貝都係大隻。通常咁大嘅帶子咧，一定係嘅，但係佢一啲都唔係啊！我覺得好鮮甜啊！仲有生蠔、聖子，追加嘅食材就普普通通啦。龍躉片、白鱔片必食，安格斯牛肩胛都食得過㗎，瘦得嚟一啲都唔柴。蝦丸、招牌餃，話明係特色同埋手打，就梗係要試埋佢啦。食到口渴點算啊？汽水機見到嘅全部都係任飲，識飲嘅梗係飲佢自家煲嘅菊花羅漢果茶啦。連雪糕都係任食，太過分啦！呢度係邊度？呢度咪就係專做街坊生意嘅老三火鍋咯！一大班人嘅話，仲有得包房添啊！你仲唔快啲打電話去訂位？